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玩你呢個唔係，喂，但你呢個唔係你呢個，今次就嚟玩呢個全民唔係全民造星唔係全明星街球派對，係新手啊，最勁嘅新手。而家我哋直接開波，雖然我未玩過，睇點玩先。嗱，咁我事不宜遲，嗰啲咧我都未玩過，因為新手教學一種係。咁我其實我就已經登入咗名稱啊，嗰啲帳號嗰啲嘅啦。咁啊而家就開波玩。OK。嗱，籃球我有打過啦。嗱，首先我哋要去要桿攞波，睇先。空檔嘅時候咧，會話命中嘅腳收咗嘅時候會命中降低嘅 ，OK。咁呢就投籃。哦，佢真係街球 ，OK。睇先，長按防守鍵就可以防守，自動咧就會跟防對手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我走過去咧，撳防守咁樣。咁我就可以防住佢啦 ，OK。咁就睇嘅就 OK 嘅都。咁嗱，人哋就爆籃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撳嗰個可以冚波嘅 OK。合理傳球，唔合理傳球，太遠就傳唔到波。近少少就會傳到波嘅，我哋試下先。嚟緊要求啊，叫我 OK 傳咗，跟住 OK 俾咗波 OK， 咁日日入籃啊 OK， 可以啊。我譬如打開籃唔係跑籃球，我譬如有打籃球都係咁玩噶。我可以觀察。哇！有特效，可以，哇！贏！呢個係咩啊？哇！Curry 啊 ，Watch 啊，揀咩個好？睇下先，呢個咧上手難度就係呢個上手難度2星嘅啫，呢個1星，呢個最難。中鋒、小前、分位。咁我哋梗係直接挑大啊，都係冇。睇先，嗱呢個就係上難度就2個星嘅，咁呢個3個星。睇先，佢哋個呢個就比較全能嘅係嘛？似係啊，咁揀呢個啦，好唔好？OK。傳波啊！傳唔到波。睇先，我哋出界射3分係嘛？可以直接咁樣嘅 OK。我走 block 走佢，可以可唔可以射波？需要3分咧，呢個係更加易中嘅 OK。懂了。OK 可以，就係咁樣。OK。嗱，當傳球嗰下就OK， 嚟，霸佢 OK。型，幾型啊 OK， 可以。我哋試完新手教，唔係喎，係咪新手教學嘅咋？頂級2啊！我直接配對，話俾你知咩叫最強籃球員。
打爆對手，哇好勁咁喎，點解好似係啊，好似好勁咁喎。OK， 開始，來吧，兄弟！OK， 搶球之後俾球人哋，掩護，攬，可以，帥，防守，加油啦！我去啊 ，OK， 可以，Let's go，喂，哎呀大鑊！我手，頂住先，哇假動作，哇勁地啊！就係出波再進攻 ，OK。哎呀，衰添，嘅隊友補，哎爭啲，哎呀，加速，哎呀撳錯掣，喂，干擾到可以。衝框啦！直接講咁多咩？同佢直接搞動作，嘿，型，呢個就係型咯。其實 OK 嘅啫，其實 OK 嘅。喂，等陣先，原來呢個先係我啊！大鑊，傳波隊友，可以。OK， 爭啲。哇，好勁啊！黐線，我方領先6分。哎呀，大鑊！干擾到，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攞波添。大鑊！我係累隊友喎，我發現你咯。哇！咁型得唔得㗎，隊友？佢交俾隊友㗎啦。喂 ，OK， 都 OK， 我都 OK， 可以。嗱，我要搞清楚啲掣先，然後要防守。哇哦 ！OK 嘅，哇！唔係真事啊！直接衝佢入波啦！講咁多，型啊嘛！可以。OK， 打陣啊！呢人睇先，打陣。我係快啊！頭先整啲嘢。啊，做咩啊？我乜都冇做過嘢咋，可以，好特別啊！呢個 game。哦，即係話原來咧，我嗰時未打嗰陣，佢照舊幫我咩嘅。OK， 等陣啊，我睇下咪錄緊先。OK， 係錄緊嘅。電話冇咩電，唔緊要，好快啫，唔驚。首先，一名隊員要訓練。如果有玩呢個 game 嘅大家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咩角色係勁？睇下先。喂，啲對手好似好勁咁喎。唔緊要。個裁判又嚟了啊！
OK， 好彩呢個 game 咧，佢對手會變成黑色嘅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去啊！傳波隊友，哇可以，球籃衰咗，係衰咗，冇錯衰咗，可以。哇！佢識傳波喎，哇！哦，真係話要睇喎，有時真係要。哇！咁勁啊，可以打人㗎！哦，原來呢個先係我啊！我日日睇預告又唔知做乜。easy！ 哇，贏啊！佢擺個動作。OK， 你隻打籃球嘅喺度。哎呀，咁錯仔！哇！哎呀，哎埋 OK， 隊友擋到。可唔可以場外射3分？傳波！哇！咩角色嚟㗎對手？咁勁嘅，黐線！先先。哎呀！哦，干擾咗 ，OK， 攞翻波先，出翻去，射波！哎呀，揈臭，傳波！哇！爆籃咩事？佢黐線嘅呢個對手呢隻，啊唔係隊友呢隻。哇！係幾型嘅，可惜咯，但係唔夠我型。哦，唔係我嘅，我一啲又唔型我都。哇！3分咁勁嘅，係我唔識玩你係咪啊？可能係我唔識玩，唔緊要嘅，放心。波靠你啊，隊友！哇 ！Let's go！ 我真心喎，啲隊友咧，隊友咩角色嚟㗎？隱藏咗，呢隱藏咗，唉，算啦，唔緊要。下先，睇下有咩角色先。唉，算啦，佢教學緊，啲任務嘅，一件領取。咩嚟㗎？呢個咪升級㗎。OK， 派對手冊有嘢攞嘅。OK， 其實呢個 game 幾好玩嘅，真講句。幾好玩嘅，真心佢真係如果大家係中意玩籃球嘅話咧，呢個 game 係啱晒大家玩，真心。我叻咗，我冇嘢，可以係咁嘅。真心即係如果大家係真係中意打籃球嘅話，真心可以玩一玩呢個 game。可以。主線支線 OK， 跟住升級喺邊度咧？升級球員呢個咩嚟㗎？哦，有杯數喎，睇先。OK。睇下先有咩角色咧？呢個咩嚟㗎？健身就係升級啦。OK， 哇！呢個老嘢，睇下先，佢有得防守，有得。我今日就玩下呢隻升級，唔該。等級10啦，而家呢隻咩嚟？呢隻就可以一步上籃。睇先，哦呢個可以咁樣嘅，型嘅呢隻係，咁呢個咧，呢個就係升級，呢個就係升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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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就係升
呢隻咧佢有個呢個咩嚟個野獸防守有咩用？同普通防守究竟有啲咩分別咧？睇下先。野獸防守，哦，即係好似比較嚴啲咁解啦，係嘛？咁我想試下呢個老呢個唔係老爺，呢個老頭子啊，呢個阿伯啦，簡稱就係用下呢個伯先。試下嚟了。嗱，我話其實呢個伯好勁喎，踩個一身肌肉都知佢勁啦。OK， 嚟了，就嚟一波。嗰啲又係呢個招牌動作嘅，係特登定係咩啊？試下先，加油啊，伯！好勁啊，隊友！睇先啊，傳球係邊個？呢個係咪？係呢個啦。OK， 啱嘅。掩護，投籃。哎呀，冇爆紅球，哦，俾佢先係咁。OK， 可以。Yes， 呢個伯其實我唔知做咩，我乜都未用過佢技能。經驗房。我干擾到，可以，得唔得？唔得，爭啲。係咪防呢個防？哎呀，大鑊！冇事，冇失手。傳波！哇！黐線！點解啲隊友成日識爆籃嘅？我唔識嘅，點解？哎呀，唔得啊！但係干擾到，可以。傳波，冇計，只係傳波。掩護，唔係做乜鬼嘢個？卡位。OK， 可以 ，yes。有打表情㗎？有係嘛？係咪啊？保籃板，哇！好勁喎！呢啲打波都係識傳波喎，呢啲都係。除咗傳波嘅時候都，爭啲。係啊，防我咯，咩啊？防我，俾你。哎呀，係喎，唔記得咗添，佢有秒數喎。哎呀，俾人追翻啦！死愛女街坊，算唔緊要。傳波先 ，OK， 傳波。哇！冇事。可以。OK， 呢個好勁啊！呢個角色都。完美防守。靚波。做鬼嘢！轉身就3分波，得唔得 ？Yes， 可以。哇！我中意用呢隻喎，咁我中意用呢隻喎。再來一局。嗱，但我希望今條片唔好咁長啊，可以今次爭下拍幾耐。我可能打多幾局。今日段片就收台先，唔係收台，收尾先嗰條片。OK 嘅，其實頭先我等陣同大家睇一睇有咩角色先，因為我唔知有咩角色其實。呢個叫咩角色？兇手係咪叫做？哇！哇！呢幾個要好大隻都，死啊！一個要好大隻。嗰啲人係傳俾我咧，傳波都衰嘅，真係傳波，空啊，不過 OK 可以。
完美助攻，可以嘅，加速，嘿，哎呀，撳錯掣，哎呀，喂，點解人哋又可以爆籃，我唔識爆籃嘅，應該會啫。掩護，做乜鬼嘢就係咁樣係。哦，我網絡唔得啊，原來係，我係做乜嘢添？哇！隊友好勁啊！黐線！哎呀，我周來解放得唔得？哇！冇講要大鑊，我好累啊！突然間覺自己冇傳播啊，傳播都索嘅。哇！我真心點解我識爆籃，我唔識爆嘅？係咪我廢啊？哦！哎呀，衰咗添，大鑊！哦，冇事嘅，加速。其實打波咧，真心爆發力要高，真心講句。傳波隊友，傳波啊！傳波隊友，傳波啊！傳波啊！阿伯等唔耐啊！傳波啊！阿伯等唔耐啊！哇！完全唔使隊友，嗰個人咩事？傳波敵人，黐線！哇！點解佢哋識爆籃，我唔識爆？係咪因為呢一個識技能唔係爆籃？嚟轉咗少3分波，哇！俾佢咩咗添？玩單啊！呢次掩護，哎做乜鬼嘢？掩護卡位，掩護卡位。講起今次要睇一睇先，佢喺度傳波嘅，係啦，傳波。哎呀，咁多掣，冇事，大鑊。OK， 衰咗。哎呀，我冇攞波，大鑊得，喂，大鑊嚴重，哎放得，我得，哇！哎呀！哇！隊友好勁啊！黐線，佢玩出面嗰啲茄喱啡嚟嘅啫都。哇！哎呀，我打場輸啊！好勁啊！之前嗰啲人唔知咩事，可能係廢啦，可能係我。首先，其實大家有冇可能話俾我知升級有咩用㗎？哇！好任務做完咯 ，OK， 攞一攞先。睇先，有冇話俾我知升級有咩用？天賦、轉身射3分波，可以培養，哇！可以培養 OK 喎，呢個唔夠。呢個咧，轉身3分嘅時候可以咩？領悟技能嘅時候衝人2次，消耗100 OK。咁係升級其實有咩用？升級就係投籃勁啲係嘛 ？OK， 我今日呢場拉屎好冇？頭先輸咗，我要贏翻，所以今場拉屎。係冇玩嘅喂，死啦！一定係我太勁啊，所以冇人夠膽玩。只可以話太強。喂，唔係喎，等陣先，可唔可以轉一轉？有冇啲經典3打3？我呢個係11分賽，咁梗係打返11分賽啦。定係11分賽冇人？哎呀，電量不足，
佢係仲錄緊嘅，唔好意思，佢係仲錄緊嘅，係仲錄緊11點。我今日就玩場經驗山打3好冇？唔係或者冇人，因為睇先出到乜嘢，唔通玩單呢個真係巔峰賽係咩啊？巔峰賽嗰時啊，唔係我未得喎。咁跑位呢個唔得喎，呢個咧呢個唔得喎，呢個咧呢個得，呢個如果唔得嘅話就我又翻下次啦，咁就唔係多人冇，攞埋嘢先，攞埋先，跳個動畫攞埋先。佢有啲練習嘅，咁不如我就練習一下少少嘢先啦，係咪？練習下呢個啦，練習埋之後我哋就留翻下次再玩，就咁話啦。哦，咁樣搶 OK，咁我就衝出3分線之後就3分，靚嘢。我要再咩啊？要我覺得傾到防守，可以假動作拍咁啩啦。OK，OK， 原來就係咁樣。哇，勁勁 OK， 我呢個就係小訓練啦。OK， 咁我哋今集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我個電話其實都冇咩電啦。咁唔緊要，我哋留翻下一次。今日就電影差唔多啦。咁就如果中意我片就 like 訂閱或者分享一下啦，幫我。咁我哋下片再見，拜拜。等陣先有嘢攞埋先。我哋下片再見，拜拜，再見。